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我最中意食嘅椒鹽鮮魷。主要嘅材料有我哋首先咧就將買翻嚟新鮮嘅魷魚，我哋記得咧買啲大隻啲嘅，掹咗個頭，掹埋中間嘅軟骨，跟住就將外面呢一個紅紅地色嘅衣要將佢搣走，如果唔係就會好韌噶啦。跟住我哋就用清水咧洗乾淨佢。洗完之後，我哋咧就將佢兩邊嘅翼咧都搣埋出嚟。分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切呢個魷魚咯。喺中間劏開，裡面咧你攤開之後，仲有見到咧少少嘅薄膜咧，都要清除乾淨。跟住就用廚房紙索乾晒啲水分，記得咧盡量索乾頭嘅部分都係。跟住我哋就用刀輕輕咧幫佢界十字嘅花紋，將佢兩邊斜斜地界好晒花之後，就將佢中間劏開，然後跟住就切成一件件細件，你喜歡嘅大細咁就可以噶啦。我哋將佢切好晒之後，跟住就擺喺旁邊備用。翼嘅部分都要界花。界完之後，跟住就到頭嗰部分咯。頭嘅部分呢，我哋就將啲魷魚鬚，將佢每兩節咁樣切開，記得將中間眼嘅部分拎走，然後跟住就同佢做調味啦。我哋用1/4茶匙嘅鹽，少少胡椒粉，再加少少紹興酒，再加1茶匙嘅蠔油去攪勻佢，再加多少少嘅麻油。加埋3茶匙嘅生粉，將佢撈勻晒之後呢，我哋要加少少嘅蛋漿入去，方便一陣間呢去染啲炸粉上去嘅時候會更加容易。跟住我哋就用保鮮紙，好似往常我教大家咁樣包住一碟，先至將萬用炸粉加落去，最好加埋少少鹽做調味。跟住呢，我哋就用中細火嚟炸魷魚。我哋慢慢將佢炸到魷魚微微硬身咁就可以啦。但係有一個溫馨提示，如果你唔係好熟手嘅呢，記得用個煲蓋嚟保護下自己啊，因為呢魷魚裡面成日都仍然有啲水分會突然之間爆㗎。如果魷魚差唔多炸好，記得加大火炸多陣先撈起啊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呢就先炒香啲配料啦。我哋將切好咗嘅燈籠椒同埋蒜蓉一齊加入鑊裡面去爆香佢。爆香咗之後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將炸好嘅魷魚回鑊，將佢撈勻。因為魷魚已經做好咗調味啦，我哋就唔需要再額外灑任何嘅椒鹽噶啦。你睇下呢碟又香又脆嘅椒鹽鮮魷就完成咗啦，你都試下。最重要梗係幫我手分享俾多啲朋友一齊追蹤我專頁啦。多謝你哋，拜拜。